煮咩食啊？今日簡簡單單蝦米蒸水蛋。蝦米蒸水蛋啊？係啊，誒，呢啲咪農家蛋嚟嘅，係啊，呢個好靚嘅。剝開啲蛋佢。係啊，哇，好似幾香喎啲雞蛋。係啊，啲蛋好靚嘅。放啲鹽啊，佢。啲鹽，放啲油，我哋夾勻佢先。夾勻啲蛋。係。會唔會老啊？蒸出嚟，唔會㗎。你冇加水喎。蛋都未發爛啦，梗係唔加水住嘅啦。哦，咁樣咯。蛋發好啦，我哋就要放啲溫水落去蒸。溫水。係。哦，凍水唔得咩？凍水蒸會老。哦，凍水蒸會老，秘訣喺呢度。係。哦，咁樣嘅，我以為係話蒸得耐先會老。唔係啊，加完溫水，我哋就要放啲蝦米落去啦。蝦米，哇，啲咩蝦米嚟嘅？啲蝦米係我老家粵北山區嗰度攞翻嚟噶。哦，即係粵北鵝先。係啊，好正噶。而家放啲蝦米落去啦。就咁樣分勻分佈。係啊。哇，啲粵北嘅河鮮啊。係啊，你可以放落去蒸啦。放去蒸，啲葱攞嚟做咩嘅？蒸好先，啲蛋唔使咁急放落去嘅。哦，咁樣蒸幾耐？蒸8分鐘就得噶啦。8分鐘。係。嗱，得咗啦。哦，得咗喎。放啲葱花。哇，咁啊靚好多喎。係啊。咁啊食得噶啦。係啊，我記得蒸水蛋有啲顏色㗎。放啲豉油啊嘛。哦，係喎，我見啲酒店都係淋一層豉油上去喎。係啊。睇下靚唔靚先嚇。可以食喎。係啊。哇，真係香。水蛋嗎？對啊，水蛋。好久沒吃了。你嘗一下，奶奶做的。好久沒吃了。嘗一下好不好吃？味道怎麼樣？很好喝。